飯壇。今日阿媽去翻工，唔喺屋企，喺屋企食翻啲先。喂，邊個開門啊？講唔太咁咩嘅，係咪阿女咧？喂，咩嚟㗎？你老豆唔係食呢隻煙喎，同埋你間房佢好地地點會特登入你間房食啊？廚房買咗神喎！唔好理我啦，食煙咪食煙咯，我都咁大個女啦，做咩仲理我啫？咩咁大個女啊？喺媽咪心目中啊，你永遠都係寶貝嚟㗎咋？你做乜好地地學人食煙啊？咁我壓力大啊嘛！你有咩壓力啊？翻學翻工咪我教你炒到咁大啊！我壓力大過你啦！咁大壓力，你從來都唔會理解我呢個屋企。我唔喺度。你唔翻又冇翻嚟啦！你做咩啊？有咩好講啊？咩啊？你先冷靜，叫我嚟㗎嘛冷靜，有啲事慢慢講，慢慢講。我覺得你哋兩個需要留心咁樣交流下咯。你又唔佢又唔明，咁你覺得咧？我覺得我可以做旁觀，然之後嚟俾意見你哋。你哋覺得你有咩問題想問佢，你就問佢先。邊啲要食邊啲？壓力喺邊啊？翻工翻學。我有俾零用錢你喎，仲要翻工，我都知你好大壓力啦。但係媽咪唔想你食再食，你覺得咧？我明你係為我好，但係我需要時間慢慢去戒咯。咁啊，我俾1個月時間你去戒咗啦。等阿劉姑娘都睇住你㗎。我覺得你可以多啲過嚟參加我哋嘅社區活動咯，增加多啲個保安，然之後減少少啲嘅時間，然之後再慢慢戒咗佢。你都一路同我劉姑娘傾偈，睇下點樣去令到你快啲戒到煙，因為我唔想啊，你好似你爹哋咁成日都食。知唔知啊？